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文。有咩開心得過你屋企有嘢壞咗，然後你唔使揾人整，自己搞得翻掂吓？你個嘢壞咗啊！我上次支咪咧就爆咗，跟住咧就自己搞翻掂啦。係咁好啦，開始啦，唔好講廢話啦。今日咧開始之前咧，想俾個問題大家吓。假設有個阿伯70幾歲，然後咧就見到個身材非常之豐滿嘅婦女，我又唔知應該用咩嘢嚟形容嘅中年美女嚇，佢話自己靚過70嘅女人。咁阿伯咧就買咗好多嘢俾佢，就希望咧取得美人歸。咁然後咧就話俾阿美女知自己有幾百萬身家嘅嚇。唔知大家覺得阿伯係用咗咩方法去抱得美人歸呢？咁樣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講阿伯用咗咩方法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溫翻上一次咧，即係第2章嘅時候咧，第7至第12計我哋講咗咩先？咁咧第7計啊，第7計係無中生有啦。上次舉咗一啲例子啦。喺商業方面咧都好有用嘅。咁就第8計咧就係暗度陳倉啦。大家都好熟悉啦。跟住然後第9計咧就係隔岸觀火。我覺得而家就有啲似隔岸觀火啦。然後第10計少女藏刀。第11計李代桃僵。第12計順手牽羊。咁唔知大家記得有幾多啦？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第3章咧，就係叫做攻戰計。攻係攻打嘅攻。包括第13計打草驚蛇。第14計借屍還魂。第15計調虎離山。第16計我成日都唔記得。第16計欲擒故縱。第17計拋磚引玉。第18計擒賊擒王。相信咧呢6條計策咧，大家咧都係聽過，我全部都聽過嘅。即係之前頭嗰2次咧，我都有啲係唔係好熟悉，但係今次呢6個咧係全部都非常之熟悉，同埋非常即係都係聽過嘅。咁但係係咪聽過咧，你就非常之了解咧呢6條計策係做咩嘅咧？咁咧就係咁我逐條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咁首先咧打草驚蛇咧，我以為我自己好清楚，即係成日都話唔好打草驚蛇啊嚇。就如果其實大家可以唔知大家可唔可以聯想到咧？你要擒賊擒王嘅話咧，就唔好打草驚蛇，係嘛嚇？我第一個聯想係咁樣嘅。咁咧但係咧打草驚蛇咧，除咗係話你去揾即係去擾亂一啲你主要攻打個對象嘅附近嘅嘢，令到佢知道你喺度揾緊佢之外咧，佢其實原意佢呢條計謀咧係要打草去揾出一啲隱藏咗嘅敵人嘅。即係佢嘅原文咧，佢其實係想講，如果你唔了解對方嗰個潛藏會唔會有啲危險啊埋伏喺度咧，你就可以打草驚蛇啦。即係你話俾佢知，我喺度做緊呢啲嘢，去等佢咧去驚而令到佢咧方寸大亂，就佢嘅計劃咧就去失敗，或者係暴露佢自己嘅缺點出嚟，從而咧你就去進行呢個進攻嘅。咁唔知呢個理解咧同你哋本身嘅認知會唔會有分別？我嚟講咧就係有啦。好，然後咧第14計借屍還魂。聽落去咧都係又係我以為咧係自己好認識嘅。借屍還魂咧就係利用一啲軀殼啦，然後咧就即係原意啊，就咁文字上嘅理解就係用屍體咧去係用一啲法術咧喺將第2個魂魄咧就擺入去呢個屍體度，然後咧就復活啦咁樣。咁咧即係奪舍係啦，即係如果大家有聽過嘅話，就係奪舍啦，即係攞咗人哋嘅身體去重生咁樣嘅。咁但係咧喺兵法上嘅借屍還魂咧，其實係講緊利用一啲冇乜用嘅人，即係傀儡
去操控一啲本身唔可用嘅人，去令到自己嘅去執行自己嘅計策，去實行自己嘅一啲嘅方案。咁咧，佢嗰一個文章咧係講，如果有能力嘅人咧，佢係唔容易俾人去操控，你係用唔到佢嘅。有能嘅人不可用，但係無能嘅人咧，因為佢唔可以靠自己去變得強大，所以佢一定係要依靠一啲人。如果你可以善用到呢啲冇乜用嘅人、冇作為嘅人，去利用佢哋咧，成就自己嘅事業咧，咁就係呢個借屍還魂嘅兵法啦。咁呢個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衝擊。原來係咁解㗎咁樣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諗法啦。我就有啊。咁第15個調虎離山啦。調虎離山咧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諗起《西遊記》啊？就即係將敵方啦，好有實力嘅嘢引佢離開自己嘅領土，或者引佢離開自己嘅據地，自己嘅據點，然後咧從而咧就攻打對方嘅。咁我相信呢個都唔需要即係唔需要太多嘅解釋啦。咁大家都清楚，即係如果對方有個好強嘅守護喺度或者係有個好強嘅將領喺度，就引開佢，然後咧先至去攻打，削弱佢嘅實力。咁呢個就係調虎離山計啦。好，然後咧回應翻頭先一開頭我拋咗個例子俾大家，我嘅理解啊。有個阿伯咧就用一啲嘅財物啦，即係可能手錶啊、鑽戒啊，或者係金錢啊咁樣咧，就去吸引一個比佢年輕30年嘅女士啦，咁樣咧就我覺得咧佢係用咗第17計拋磚引玉嘅。咁但係咩咧？但係佢用得唔好，點解咧？一拋磚引玉咧，佢其實咧係有2個主要嘅條件嘅。第一就係你拋嘅磚要似一塊玉，玉係玉器啦，玉器唔係一嚿肉嗰個玉啊，玉器。你嗰個磚要似玉呢個佢都似啊，係咪？即係話俾人知我好有錢，咁我梗係一擲千金啦，係咪？即係好似好豪爽咁，你嘅對象先會以為你真係好有錢噶嘛，係咪？咁呢一條咧佢係合格嘅。咁但係第2條咧就係嗰個玉嘅價值必須要比你嗰塊磚係值錢嘅，即係你冇理由我掉啲值錢嘅嘢出去，然後咧換翻嚟嗰塊玉咧係假嘅，冇理由咁噶嘛。咁呢個阿伯有冇投資錯誤咧，或者有冇做錯嘢咧？就係呢啲係見仁見智啦嚇，大家繼續睇落去。即係有時講現實咧，就真係比呢個劇集咧更加有呢個劇情感，我完全係覺得有咁嘅感覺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好好咁樣運用，點樣去拋一嚿點樣嘅磚去引你想要嘅玉翻嚟啦。拋磚引玉就係咁。咁最後一個今日講最後一條計策咧，就係第18計擒賊擒王啦。咁呢度講咧就係你要攻打你嘅敵人嘅時候咧，就唔可以淨係捉一啲咧無關痛癢嘅手下翻嚟，或者係無關痛癢嘅兵翻嚟，要主打對方嘅心臟即係佢嘅實力位置，攻破佢嘅最重要嘅防線，先至係可以成功嘅。淨係捉一啲周邊嘅嘢咧，係冇用嘅。甚至係會頭先講過啦，如果你只係捉咗一啲蝦兵蟹將翻嚟咧，反而咧係會打草驚蛇，未必咧可以攻破或者係瓦解你嘅敵方嘅。咁我舉多個少少嘅例子咧，最近咧就同阿妹咧就傾偈，咁佢就話點解即係講緊點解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，美國會向日本投放呢個原子彈。咁咧我就話俾佢知嗱，呢個就係擒賊擒王啦。即係你如果佢周圍出去攻打緊人嘅時候，你淨係瓦解咗佢派出去嘅一啲嘅兵咧，其實係冇用嘅。佢呢度可能呢度敗走
喺呢邊嘅敗走，佢可以喺第二個地方重新起。咁但係呢，直接向佢嘅本土呢去投放一啲原子彈啦，係啦，咁佢就係直接係瓦解咗佢嘅重要核心地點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就會得取到勝利啦。咁希望咧大家掌握到一啲嘅36計裏面嘅一啲嘅方法之後咧，可以好好咁喺生活裏面運用啦。咁如果你哋諗到有啲咩嘅案例啦，或者係最近睇新聞咧咁呢個係又係用緊咩計謀咧，都想大家可以喺評論區裏面咧一齊分享一下，討論一下嘅。咁希望大家一齊都有成長啦，希望呢條片咧對大家都有幫助。咁如果未訂閱我嘅頻道咧，記得訂閱啦。然後咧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。今次咧已經好快咁啦，講咗一半噶啦。咁我試下，我真係期望咧，我最尾啦，即係講晒36計之後咧，我會一次過背晒佢出嚟嘅，唔知得唔得呢？大家會唔會想同我一齊挑戰一下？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